好咁啊，而家唔知講乜添，係咁啊，今日咧非常之榮幸啦。咁我哋今日舉辦呢個5週年嘅暨呢個第6屆嘅就任儀式咧，其實咧今個晚宴咧係非常之爆啊！點解啊？因為咧有啲 stick lift 之後咧就即刻有人填補啊！咁啊，我哋咧下次咧我哋期盼咧，我哋會再開埋後半橛，讓大家再過嚟做交流，好唔好啊？好，咁啊嚟緊就我唔使介紹自己啊。喂，我係 SAMU 專業領域係長者綜合上門照顧服務，係啦。咁啊，我提供沖涼扶抱、餵食閒公園、陪診撳錢㗎。咁啊，頭先咧 Dr. Paul 咧係一位醫生。我都唔係醫生嚟嘅，但係呢，我係為長者照顧嘅醫生。咁所以呢，我哋呢係為咗去做，除咗做長者之外，當然我哋嘅群組呢係非常之好啦。當然啦，我哋都會配合 BNI 嘅未來嘅遠景嘅。當然啦，我哋會創造係嘛2030年12月創造200萬個引線啊。咁呢，我哋嘅委員會呢將會呢係有咁嘅部分組成啊，所以咧各個嘅 BNMT 嘅會員咧，其實你哋都有機會咧可以成為我哋嘅 committee 去幫手去為醫療界、醫療行業咧去貢獻嘅。咁咧嚟緊咧，其實我哋都有啲重點嘅活動咧。其實咧，我哋希望咧，我哋嘅醫療群組亦都可以配合到 BNI 嘅10大行業聯盟咧，可以咧為各個嘅成為一個平台咧，讓大家互相有個交流嘅。最重要就係咧，我哋咧係希望咧，我哋團結同埋咧，我哋帶住一種使命咧，去幫助醫療界嘅行業咧，去同唔同行業咧一齊去合作。大家知唔知而家我哋 BNMT 嘅會員喺 BNI 呢個生態圈創造咗幾多嘅引薦啊？知唔知啊？唔知啊？係啦，5162宗。咁啊，而創造嘅生意額咧，而家已經係創造咗1億4097萬1353蚊嘅，俾啲掌聲你哋在座嘅各位，係啦。咁啊，我哋除咗呢樣嘢之外咧，我哋都非常之榮幸啦。我哋邀請到唔同各界嘅醫生啦，無論你係唔係 BNMT 嘅會員，甚至 BNI 嘅會員，我哋都誠意邀請你成為我哋 BNMT 嘅會員，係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嚟緊未來咧嘅發展咧，都希望咧，我哋每一個分會咧，我哋都可以協助到大家嘅商機開放日咧，可以幫助大家構成到醫護人員或者係醫生咧，可以進入到分會，令至咧去到我哋嘅醫療群組咧可以壯大嘅，係啦。咁好啦，大家識唔識呢4個字啊？舉起手機，舉起手機，係啦。點解呢？因為咧嚟緊呢，我哋 BNMT 咧亦都會創造一個網站啦。而大家想令到你自己嘅專業嘅色彩、你嘅風采可以顯示喺我哋網站，係24小時365日喺全球呢個網絡上面咧可以顯示到嘅時候呢，你只需要一程由美孚去元朗嘅車費，你就可以咧進入我哋 BNMT 嘅 website 裏邊啦。咁咧到時咧，如果你 BNMT 你又想揾醫生啊、治療師啊、專業人才咧，喺我哋呢個網站度咧，亦都可以揾到相關嘅會員咧，可以揾到佢哋做一個引薦，同埋揾到個醫生嘅地點啊、診所啊，甚至有啲咩項目嘅。所以大家俾啲心機 scan 咗佢，係啦，我哋都好易記㗎，個 website 係 BNMT.HK。